今日我哋做深蹲運動，我哋一齊試下啦。呢個動作係針對臀部同埋四頭肌嘅訓練，幫助管理同埋預防退化性膝關節炎。首先雙腳站立，與肩同寬，慢慢蹲低，盡量保持膝頭哥同埋腳尖成一直線，同時身體重心向下沉，臀部向後伸展，盡量蹲到大腿平衡喺最底部，稍作停留，感受肌肉嘅收縮，然後用力企直。完成，重複動作3組。Good job， 大家做得好好啊！我哋仲有其他片，記得 follow 埋我哋，咁你就可以得到最新嘅資訊。下次見，拜拜。